Hello， 我係程志美。Hello， 我係榮仔。今次咧都係玩打燈啦，同埋咧我砌咗一個好簡單嘅 set 啊。咁咪 so sad。哇！你玩食字喎，既然你玩得食字咧，我都俾個名佢啦，叫做咧雨中的浪漫。我等着你回來，我肚餓，但你卻沒有帶外賣。榮仔，你用英文講一次俾大家聽下。Romance in the rain, waiting for you to come back. I'm hungry, but you forgot to bring me food. 哇！成件事即刻好有詩意係嘛 ？Let's go。今次拍呢個場景咧就有啲 sad 地嘅，就係阿榮仔咧就喺呢個窗口度咧望住條街度等佢個男朋友啊翻嚟啊，因為咧要等佢個外賣。我咧就用咗一塊亞加力膠片咧就扮呢一個玻璃啦，就用咗兩支 C stand 去夾住，同埋下面咧就用嗰啲 Apple 箱去晾住佢嘅。咁點解唔用玻璃咧？哦，因為咧玻璃咧就比較重啦、易碎啦，同埋唔可以咁樣夾住佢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拍 video 嘅話咧，就用玻璃會好啲，因為咧通常個主角都要需要同塊玻璃咧係有啲交流，例如可能要拍下塊玻璃。咁但係膠片咧個硬度唔夠啊，咁啊好容易一拍咧就會搖啊。榮仔，你想個背景咩色咧？我想要金色。咁啊用翻黑色啦。咁你又話俾我揀嘅？咁啊黑色咧感覺上有啲神秘感啊，不過我都會打翻啲燈落去咧，令到佢更加出色。個場景咧已經 set 好晒㗎啦，咁啊而家開始 set 燈啦。今次我哋 set 幾多支燈？呢次係犀利啦，呢次咧唔係講笑啊 ，set 3支。哇！勁咧！係。第一支燈咧，我就 set 喺咧呢塊膠板嘅前面嘅上方，大概30至45度嘅左右嘅位置啦。我用一支 Profoto B10嘅閃燈，加咗個8角形柔光箱啦，同埋加咗個 grip 俾佢，等啲光咧盡量咧就唔好去到咁散。咁我哋要 set 佢喺左邊定右邊啊？我留意咗你好耐㗎啦，你左邊面同右邊面咧都係靚嘅，咁啊所以我決定咧打你嘅左邊。第二支燈咧，我就用咗呢支 Profoto A1 嘅呢支燈啦，就 set 喺個頭頂後少少位置，用嚟咧起翻阿榮仔嗰啲頭髮啊，同埋膊頭嘅 highlight 嘅。咁啊，同埋咧燈咧個燈頭咧，我盡量咧擰多少少咧，就等塊膠板咧都係食多少少光嘅。第三支燈咧我就知啦，係好似我哋上次咧 X100V 加 Profoto 嗰條片咁樣咧，用塊 cookies 咧做陰影效果嘅。係啊，咁不過咧呢一次咧就支燈咧就唔打落去人度，同埋咧我又加咗一張黃色嘅 gel 咧，咁啊令到個背景有翻少少色水。基本上成個 setting 已經搞掂晒啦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呢一部咧 Sony A7R4 啦，加一支咧90mm f2.8嘅 G lens 去影嘅。咁阿榮仔準備好未？我陣間要擺啲咩 pose 咧？哦，一陣間好簡單嘅啫，你只要幻想你等嘅男朋友攞緊外賣俾你食，而你個肚裏邊嗰種空虛而無力嘅感覺。哇！咁我真係要揣摩一下啦，我通常都唔使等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喺個塊膠板嘅前面咧，就會噴啲水落去嘅，同埋會喺上方嘅位置噴多啲啦。咁啊，等啲水咧可以咧流落嚟，咁啊形成一啲水嘅痕跡。同埋咧，我就會喺近阿榮仔塊面嘅位置咧，就會撥一撥啲水，等我可以見到榮仔個樣清楚少少嘅。光度咧點先為之標準咧？咁啊就睇你想要啲咩效果噶啦。咁每個人嘅審美眼光都唔同噶。喺呢個數碼年代咧，我出世都已經係數碼年代噶咯喎。有咁耐噶啦咩？咁我轉一轉個講法啦。喺呢個數碼年代咧，你想要幾光咧，就直接撳張相出嚟睇下咪得咯。咁啊，你想 over under 嘅就慢慢調節。當你有一定嘅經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好快咧就可以做到你想要嘅效果噶啦。重點係咧就係你撳咗張相睇咗先。呢一個示範咧都係一個基本嘅打燈概念啊！想學打燈嘅朋友咧，不妨一試。嘗試過之後咧，自己加多啲創意啊，試下多啲唔同嘅 setting 咧，咁自然就會功力大增噶啦。咁啊，榮仔有啲咩想發表咧？咁究竟個女主角最後有冇外賣食咧？呢方面咧，我要調查一下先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麻煩俾個 like 我哋，鼓勵下請 Sir， 記得訂閱埋佢嘅 channel。記得咧 follow 埋阿榮仔個 IG 啊，希望喺短時間內咧可以有1億個 follower 啊！咁你個 IG 有幾多人啊？唔好再喺我 IG 度撒鹽。
大家咧記得咧要訂閱埋請 Sir 開箱嘅 Facebook 專頁，有咩問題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，多謝。謝謝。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 감사합니다。 Thank you，拜拜。點解個 set 嘅名咁長嘅？咁樣好似聽落去勁啲啊嘛。